我都知咧做雙語字幕咧，好似好多功夫咁嘅，但係咧其實只要你識得用啲工具啦，一樣可以做得好快嘅。雖然咧你都估到我係會用 AI 噶啦，但係咧當中有啲巧妙嘢咧，就真係要等我喺呢條片度深入探討啦。咁去片之前咧，如果你想睇咗個重點先咧，可以先飛去條片嘅結尾個小總結度睇咗先，然後先至翻嚟睇原汁原味嘅工序。好啦，去片。我就上個禮拜已經寫好咗噶啦，咁我而家咧其實試一次俾你睇，我嗰個 script 咧點樣將一個好長嘅字幕咧翻譯嘅，咁我就 overcome 咗個 translation 嗰個5000個 character 個 limit 啦。咁而家首先第一樣嘢做嘅咧就係我 show 俾你睇啦，我有一個好長嘅字幕啦，我個好長嘅字幕咧就擺咗喺我隻手指呢度呢個 folder 叫 character。14000 caption，OK，咁你見到好長啊，一條片長9分鐘，我另一條英文嘅片啦，咁佢就 total 223句字幕 ，OK，咁我點知道佢係14000個 character 咧？我 show 俾你睇先，呢個純粹 for checking 嘅咋，咁我個 environment 叫 night sky 啦，咁 scripts activate 啦，入咗 environment 啦，我求其開個 idle 啦。即係因為我唔需要詳細 show 噶嘛 ，I mean 我唔需要特登寫個 script 出嚟 check 嘅。咁我而家就用 pathlib 嘅 path 啦，咁同埋我頭先個 file 咧，我叫佢做 source file 啦。咁我 source file 我就擺咗我隻手指 G drive 嘅 SRT_English 入面嘅叫做乜嘢咧？嗱，已經自動彈出嚟啦，叫做character 乜乜14000 caption file， 譬如我叫佢做一個 text 啦，整一個 variable， 咁我就用 path 個 object 咧 call 翻 source file， 咁我做嘅嘢咧就係 read text 啦，我將佢變成一個字串啦 ，OK， 咁因為我可能有中文嘅，咁所以咧 encoding 就等於 UTF-8 啦，咁如果你而家撳 type of 呢個 source text 咧，又係一個 string 嚟嘅，你用 length 呢個 function 包住呢個 src text 咧，咁你就見到係14036個 character，which is 超過5000啦，係咪？如果我唔用我個 script 整咧，就應該出 error 嘅。咁我譬如而家用 Deep Translator、Google Translator， 佢有好多個嘅咩百度啊。唔記得咗咩 Libra 咁啊，冇所謂，我純粹用 Google Translate 嘅啫。咁我唔想打 Google Translator 啦，咁所以就 GT 啦。我而家 show 俾你睇個5000個 word 個 limit 啊。嗱，譬如我叫佢 result 就等於 GT， 即係 which is 我個 Google Translator 啦。咁個 source 咧就等於 auto。auto 嘅意思即係話自動 detect 你嗰堆字究竟係咩 language 咯。咁但係你個 case 你可能係其他語言嘅 auto 啦，咁譬如我想將佢轉做日文咁啦 ，JA， 如果我想將佢轉做中文咧 ，CH-Taiwan 咁樣啦，跟住 translate 乜嘢就係我個 source text 咯 ，which is 呢度咧14000個 character， 咁我應該出 error 嘅呢句，你見到咧係咪出 error？ 因為咧佢話 text length need to be between 0 and 5000 character。嗱，咁我其實就寫咗個 script 咧，就去 overcome 呢樣嘢嘅。我而家出翻去先。嗱，我嗰個叫 SRT Translate， 你見到我呢度有所有嘢，即係呢度好長，我就唔會拍俾你解釋，我會遲啲再執靚啲先。咁但係而家咧 function 係 work 嘅。咁呢個就係我個 program 啦。咁我個 program 有4個位置，第一個位置就係咧可以俾我 upload 我個 SRT 啦，字幕個 file 啦。upload 咗個字幕 file 之後咧 ，preview 出咗嚟呢度嘅，show 俾你睇先。咁我個字幕就等咗喺度啦。頭先嗰個 character 14000嗰個啦，嗱你見到呢度啦，係咪好長咧？去到223啦，第223句啦。好啦，跟完之後咧，就有個掣叫 translate， 一撳 translate 咧，佢就會同我翻譯做中文嘅。咁撳咗 translate 之後咧，
你就見到呢度咧一路去到223，我可以 Ctrl+C 抄咗佢啦，開個 file 啦。呢啲純粹 Google Translate 嘅啫，你可以用其他 translator 啦，自己執啦吓。求其 save as 一個我叫做 SRT 啦，我立佢叫做 over 5000嘅 SRT。OK， 我另外又寫咗個叫 combine 嘅 Python 嘅 script 啦。咁我而家咧就會有3個位置啦，第一個位置就可以俾我擺最頂嗰個字幕啦，擺下面嘅字幕啦。同埋 combine 咗個字幕 ，OK。譬如我想將英文擺上面，咁我咪將頭先呢個咩 character 呢一句去到第223段嗰句 ，OK。跟住個 bottom 咧就係擺我頭先翻譯咗個中文呢度啦，撳一撳 download，咁我就求其擺喺我個 USB 嗰度啦。咁你見到呢度咧，翻譯咗英文啦 ，Hi 咁樣啦，你好啦，英文擺咗喺上面啦，中文擺下面啦。你見到我呢度，依家整完呢個咧，抄佢啦，跟住咧，我變咗做雙語字幕啦 ，Ctrl+Shift+S， 咁我譬如叫佢做 Combine SRT。整個雙語字幕嘅工序咧，關鍵在於 AI 翻譯廣東話做英文嗰一 part 啊。因為咧 AI 譯英文咧係準過就咁出廣東話字幕嘅，所以咧我通常都會剪咗個 first draft 之後 ，make sure 要嘅聲定好晒位置之後咧，就用 AI 出個英文字幕嘅，跟住咧先至將呢個英文字幕轉做中文咯，因為咁樣會準啲啊。不過咧，因為一般中英文翻譯咧會有5000個字限啦，所以咧你見我頭先咧就寫個 Python program 嚟翻譯呢啲長過5000字嘅字幕咯。咁當然啦，你都可以再執下啲中文嘅。如果你唔介意咧，人哋有機會抄你條片咧，一個英文字幕，一個中文字幕啦，基本上你就可以收工噶啦。不過咧，我通常咧都會用我頭先整嘅另外一個 Python 嘅 program 啦。將中英文字幕搭埋一齊，用嵌入式嘅方法加入去我條片度。咁咧我就唔會提供 CC closed caption 咯。如果你提供 CC caption 咧，咁啲人又可以好簡單咁樣根據你提供嘅嗰個字幕 file 咧，用 AI gen 條片啊，換個把聲啊，就咁當係自己嘅咁舉出嚟咯。咁當然啦，如果要抄嘅，佢都一定會抄得到嘅。不過咧，如果你用我頭先講嗰個嵌入式嘅方法咧，就要多啲功夫咁樣咯。咁基本上大概就係咁多啦，希望幫到你。好，拜拜。